日咧又講 N&M 啦，其實咧就想琴日或者前日講嘅，咁但係咧因為都係母親節啦，咁就唔上咗住節目係我屋企嘅節目，咁所以咧就留翻今日講。咁又唔想咁夜講喎，因為咁夜講咧咁興奮嘅嘢咧就好難瞓覺嘅，情緒平復唔到嘅，咁所以咧就今日講，今日講 N&M， 今日講咧21,000，好多人都問我嘅，其實 N&M 後邊呢個數目字代表啲乜嘢咧？咁樣，其實咧21,000咧就等於呢支嘢裏邊有幾多 N&M， 咁就睇下你支產品裏邊嗱我做過12,000啦，我做過9,000啦，咁其他嗰啲未做，18,000都做過。咁呢個咧就係21,000，咁21,000如果有60粒嘅話咧，即係等於350個 mg 嘅 N&M 一粒。咁我哋即陣咧就計下我哋究竟要幾多 mg 嘅 N&M。咁食 N&M 咧，食 NMN 咧，其實係有條數計嘅，就唔好人哋話俾你聽食幾多粒你就食幾多粒，你應該自己真真正正知道你應該食嘅份量，呢個先係即係我覺得咧。食嘅嘢咧就清晰係好緊要嘅，即係唔好淨係咧聽人哋講，不如你自己去認識下呢樣嘢好嘛？咁咧我咧認識 N&M 咧係2021年啱啱差唔多 Covid 完，差唔多到中間段尾聲嘅時間啦咁樣。咁其實咧我都食好多唔同嘅 supplement 嘅營養食品嘅。咁點解即係咁嗰時係覺得自己好殘啦，又種完啦。咁種完咧第一個俾我嘅感覺咧就係我真係有啲腦霧嘅，即係平時咧我好記性嘅，我係好記性到我好記住所有屋企嘅嘢啊，我公司嘅嘢啊，即係其實你講咩説話咧，有啲客咧都好驚我嘅，佢驚我咧嗰陣時有個客驚咧，就係佢連佢女做咩工我都記得嘅，即係幾年前講嘅嘢我都記得嘅。咁但係問題咧就係種咗之後咧，我就覺得好攰啦，好冇心機啦，個腦好實啦，成日都好似唔知點咁樣啦咁。我都食好多 supplement 嘅，咁但係好似都未有再進一步嘅發展咁樣。咁好啦，咁直到咧就係我遇到 N&M 啦，咁我俾錢嗰刻咧，其實我都增持緊嘅，因為我嗰時食嘅 N&M 係3800蚊支，嗱我食嘅同你哋食嘅一樣價錢，即係唔係因為我做批發我有得優惠，並不是，我完全係用正價去食第一次嘅，咁我就即係揸住張卡嘅時候俾唔俾咁樣咧，佢就話其實你有冇嘢入過細胞裏邊咧？我哋好多嘢都係 around 細胞外裏邊食嘅，即係細胞外網絡啊，咁啊細胞間區啊，好多嘢都係喺嗰度，好似我哋冇嘢入過細胞裏邊，咁我就因為呢樣嘢咧，我開始去食 N&M 嘅，好啦。咁食 N&M 嘅時候咧，咁講下 N&M 係咩先？你有冇覺得咧？你嗱，其實你比同年齡嘅人老化咧，其實係每一個人咧必經嘅過程嚟嘅。其實咧，對於女人嚟講咧，抵抗老化咧係一個過程。咁我哋抗老化咧，亦都係我哋一世嘅事嚟嘅。咁控制老化嗱，老化其實同病都有關係嘅喎。原來我哋越嚟越老咧，我哋就越嚟越多病嘅。咁而答案咧，點樣去控制老化咧？就係我最 buy N&M 嘅一樣嘢，就係端粒啦 telomere。其實好多時咧，全世界講緊衰老咧，都係講 telomere 嗰兩個字，係咪嗰兩字？咁咧獲得諾貝爾生理學學獎嘅研究布雷克本博士咧，佢係研究端粒嘅先驅啦。咁佢講端粒嘅長短咧，就控制咗你細胞人體嘅壽命。咁有好多本書都講端粒嘅，端粒革命啊！你去書局，其實你 search 就有噶啦。咁咧就講佢嗰本書就講飲食啦，生活裏邊好好保養你嘅端粒。如果等你細胞老化得慢一啲嘅話咧，你咧就可以比較容易逆齡啦。逆齡係我哋每個人都想嘅，即係其實唔係今時今日噶啦。我10年前咧，我最記得精油 upline 問我咧，你最想做咩咧？我唔係想好多錢，我係想要我唔老啫。即係我覺得就算你用好多錢嚟買翻你嘅青春都係值得噶嘛。但係問題係，如果你好容易已經老咗嘅，咁甚至乎你連我成日都講嘅，你行都行唔到嘅，旅行都冇得去嘅，咁生命又有咩意義咧？係咪有時有？好啦，咁講下先啦嚇。咁咧認識到錢亦都冇乜意義，應該我唔係講生命嘅，應該錢又有咩意義咧？咁樣好。咁講下啦，端粒咧就係頭先我哋講嘅呢個 X 嘅染色體最後邊嗰兩點紅色嘅嘢啦。嗱，個 X 就係我哋嘅 DNA 啦。原來呢粒嘢咧會隨住我哋嘅年齡咧會越嚟越短，越嚟越短嘅。嗱，你會睇到啦，我哋好細個時候咧好長嘅，咁到我哋中年啦，我哋會短啲。到我哋老年咧，嗰粒嘢咧，你見唔見到啊？即係成體去到冇噶啦。咁每一次嘅細胞複製 copy 又 copy 又 copy 咧，呢粒嘢咧都會係越嚟越短嘅。咁當呢粒嘢越嚟越短嘅時候咧，即係話你個慢性嘅病嘅問題咧，將會越嚟越多噶啦。好啦，講下先。咁啊，睇到啦，佢越嚟越短啦，去到我哋老年動下拐杖。好啦，到你活力充沛嘅時候咧，你嘅端粒咧係比較長嘅。好啦，到你慢性病比較多嘅時候咧，端粒就比較短啦。咁慢性病唔使我講啦，人人都可以列出100幾十種噶啦，係咪？即係個個都會好多噶啦。好啦 ，N&M 係咩咧 ？N&M 個名咧就叫呢個煙鈣胺單核苷酸。係咪啊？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長壽蛋白嘅副因子嚟嘅。咁佢咧就係 NAD 加嘅前驅物。咁前日咧都有個人同我講，其實我都有食 NAD 加。咁點解我哋唔會食 NAD 加咧？我哋呢啲人啊，就因為咧 NAD 加係個好大嘅粒子嚟嘅。咁我哋咧係想要一啲細粒子嘛。NAD 加係難吸收嘅，而 N&M 咧就會喺我哋身體裏邊
變成 NAD 加，即係 NAD 加我哋就咁食咧係太大粒子啦。如果由 NNM 去轉化成喺身體裏邊變成 NAD 加咧，就啱我哋吸收啦。咁佢咧就會幫助我哋可以做細胞核啦，同埋負責合成能量嘅線粒體。咁我都出過一個 post 係講，我哋好多人中年肥胖嘅。其實中年肥胖嘅原因咧，就係我哋嘅線粒體好多時係不足嘅，甚至乎咧我哋嘅線粒體咧係冇乜能量嘅。咁好多時咧就會令到我哋身體裏邊咧，我哋叫做器官裏邊咧，好容易壞啦，好容易攰啦咁樣。咁同人咧延長壽命老化咧係有直接嘅關係嘅。咁佢都講啦，NAD 加咧低咧，我哋嘅人嘅衰老咧就會低㗎啦。咁NASA 咧已經呢個認可咗咧 NNM 係有效降低毒物啦、輻射啦，同埋修補 DNA 損傷嘅。咁其實好多嘢都係 DNA 損傷喎。其實可能係一條紋皺紋都已經係 DNA 損傷㗎咯喎，得唔得？好啦，咁20歲咧就係肺嘅功能咧開始衰退啦，大腦開始衰退啦。25歲咧就皮膚開始衰老啦。30歲咧就頭髮開始差啦，肌肉開始衰老啦，聽力下降啦。咁跟住咧35歲咧就係呢個骨質開始衰老啦，生殖能力開始下降啦。咁40歲咧，你就發覺眼睛好多人咧嚟做 facial 咧，我有部機咧係做完之後咧，隻眼冇咁矇嘅。其實有幾個出問嘅，因為我都係用自然療法嘅儀器啊嘛。咁好多人咧就為咗你揾我咧，就好多時咧係為咗令到個眼睛咧就冇咁攰、冇咁疲勞嘅。咁你開始睇嘢眼矇矇啦，心臟又開始衰老啦。50歲咧，你會聽到好多人前列腺肥大啦，腎臟就開始衰老。原來咧肥咧同腎好有關係嘅。原來咧我哋養唔好我哋嘅腎咧，我哋係會搞唔掂我哋嘅雌激素。嗱，首先我哋嘅更年期咧就會令到我哋嘅雌激素咧開始即係冇啦，下降啦。咁當你嘅雌激素唔得嘅時候咧，其實就要你個腎出嚟輔助身體，令到佢維持嘅平衡嘅。但係如果你個腎都唔好嘅話咧，咁你就平衡唔到噶啦，就開始越嚟越肥，越嚟越肥，越嚟越肥啦。咁所以咧補腎咧，對於呢個喺更年期以後嘅嘢咧好重要嘅。咁好啦，腸道開始衰老啦，味覺開始衰老啦，跟住所以啲嘢咧食咧就會越嚟越鹹啦，膀胱開始衰老啦，有啲人咧成日都會好尿頻啦，即係成日都話要去廁所嘅咁樣啦，跟住肝臟開始衰老啦，你會知道咧連肌肉都合成唔到啦，咁我哋就要令到我哋咧身體咧更加多即係呢個肌肉啦。好，咁 NAD 同 NNM 咧。其實咧發現嗰個 NNM 個人咧就係呢個2013年咧哈佛大學嘅 David Sinclair，咁咧佢喺 Shell 裏邊咧發表嘅。咁呢個教授咧佢就一日咧會吸收1000個 mg 嘅 NNM，咁亦都好坦誠嘅。咁佢係1968年出世，咁佢個年紀咧其實個樣咧喺呢張相度咧都係 keep 到好後生嘅。咁就係因為咧佢發現咗 NNM，佢亦都 intake 咗 NNM。好啦，咁我哋睇下 NNM 究竟要 intake 幾多先？咁呢個 NNM 咧其實有條數我哋計嘅，每日咧我哋需要嘅 NNM 咧明顯嘅劑量咧就係年齡乘以7.5，乘以7.5，再乘以體重，再除翻60。嗱，記住呢條數啦，年齡乘以7.5毫克啦，再乘以體重，再除以60。咁我計下我啦，嗱我舊年咧都係計我舊年嗰條數啫，我今年又計下啦，乘以7.5，再乘以我嘅體重。再除翻60，其實我一日咧就我自己需要咧就食316個 mg 嘅 NNM。咁我先講過啦，我呢支咧就350 mg 嘅 NNM，所以咧呢隻 NNM 咧其實咧就已經可以 fulfill 到我啦。咁啲人就話，咁我食得多怕唔怕咧？其實咧唔怕嘅 NNM 唔單止令到你嘅端粒唔會縮短，佢仲會。如果過多咗啊，佢直情係會將你嘅端粒咧可以加長一啲嘅，加長一啲添嘅。咁就係講到我哋嘅逆齡啦。好啦，咁啊講翻先 ，NNM 有咩好處先？原來咧抗衰老咧，佢可以做到抗衰老同埋改善我哋身體嘅機能嘅。咁頭先我講咗啦，因為端粒嘅問題啦，呢個講咗噶啦。咁另外咧就係改善我哋失眠啦、腦退化同埋認知障礙。咁 NNM 本身出嚟咧係做心臟啦、腦啦。心臟血管啦、腦啦，同埋我哋嘅抗衰老嘅。咁喺NNM 裏邊咧，我失眠咧係感覺最大嘅。咁有時咧我都會唔記得食 NNM 噶嘛，即係譬如嗰次我妹9點鐘嚟約咗我去迪士尼咁樣。咁你知我朝頭早起身有飲 collagen 啦，咁 collagen 食幾啲飲嘅，因為甜甜地好開心啊嘛，飲完係咪？朝頭早飲啲甜嘢幾味好啊，係咪？咁跟住咧就食肌肉粉咧就倒埋落去個樽度，咁樣所以都記得食嘅。但係 NNM 咧就唔會記得食嘅，因為係第二轉先會食嘅，咁冇食啦。咁冇食咧，我嗰晚明顯咧就瞓得唔咁冧嘅。我食咗 NNM 咧，嗱雖然我食咗差唔多2年幾啦，但係我冇純嘅發現咗，即係我身體真係需要呢個物質嘅。我唔食咧，我係冇咁冧嘅，係好明顯嘅。所以咧，我係會記得食嘅。咁 NNM 嘅，咁呢個咧就係改善失眠。咁好多人都話俾我聽瞓得冧咗嘅。我真晏啲會 po 一張嗰個分享出嚟。其實我好多分享嘅，唔知係咪喺後邊咧？我真係睇下先啦。咁咧就佢哋明顯咧係瞓得係明顯好咗嘅。睇下先。呢個係講佢嘅肝酵素好咗，呢個係講佢肝酵素好咗。咁啊唔講呢個，一陣先講。好。
咁跟住咧就係腦部退化啦，同埋認知。頭先我講咗啦，我食咗 N&M 第一次咧，我係成個心經咁通咗，我個腦好似突然間開咗咁。咁唔係我一個人發現，我另一個朋友咧都係咁樣發現。佢話係啊，你成個腦好似開咗咁，突然間咧會覺得哇醒神咗好多，好似好有力咁樣嘅。咁第三樣嘢咧就係改善三高同埋身體嘅炎症啦。嗱，頭先咧就有個分享，呢個就係啦。呢個客人咧佢咧就係銀屑嘅關節炎，咁佢嚟到問我咧就醫生 suggest 佢食一啲一啲安甲嘌呤嘅呢個抑制免疫力嘅藥物啦。咁通常咧呢隻藥物係愛嚟治療癌症同埋自體免疫嘅疾病。咁佢問我食唔食好，咁我就話如果你俾我揀咧，我會食3個月 N&M 咯，同埋我會俾心機清肝。咁點解咧？我話俾3個月自己唔得嘅咪去食藥咯，得嘅咁我咪可以即係試下用一啲比較天然嘅方法去幫到自己咯。咁呢個係我哋揀嘅嘢啦。咁佢就俾翻個指數我。上年10月咧就開始1.9啦。嗱，佢12月開始食啦，係咪？咁跟住食咗10個月啦，即係跟住睇下先係咪先？係啦，上年11月咧就2.4，咁再驗咧就係呢個26.4高翻喎，係咪？但係因為咧佢嘅喉嚨發炎，所以高咗。但係再上星期驗咧又係1.6，即係話之前係好高嘅，之後咧驗翻佢嘅發炎指數平均長期咧喺1點幾裏邊嘅，咁所以佢食到今時今日咧，佢仲係食緊嘅嚇。咁另外咧就係肝酵素啦，19啦，第二次19啦，第三次16啦，第四次就15啦。咁呢個係一路都有改善嘅，咁我就覺得唔錯喎咁樣。咁我哋嘅 N&M 咧，除咗有呢個 N&M 之外咧，其實仲有第二個成分要講埋先。咁 N&M 咧仲可以預防酒精性嘅脂肪肝啦，保護心臟啦。咁 N&M 解酒係好叻嘅，咁但係我唔係鼓吹飲酒啊，因為我自己其實我都試過飲過酒一排嘅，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好冇記性，咁所以我就唔去做呢樣嘢，即係我唔係咁中意，即係嗰個人對我嚟講個開心係細過我嘅冇記性咯，咁樣咯，係啊。咁跟住咧就改善眼睛啦、青光眼啦，同埋提高身體嘅免疫能力嘅。所以好多人問我啦，如果我感冒啊、唔舒服啊，應唔應該食啊？咁應該食嘅。應該正常咁食埋你嘅藥物，因為我哋食物 N&M 咧係由毛豆同西蘭花做出嚟嘅，咁所以係天然嘅食物嚟嘅，係齋嚟嘅，咁所以咧你可以食嘅。咁另外咧亦都幫助懷孕同埋男性嘅性功能啦，呢個係有協助嘅咁樣。好啦，咁我哋講翻我哋嘅 N&M 咧係有乜嘢喺成分裏邊先嗱？除咗350嘅 mg N&M 之外咧，佢仲有菩提子嘅成分喺裏邊嘅。咁菩提子嘅功效咧就係令到你抗氧化啦，咁啊花青素係電池啦、養顏啦、青春美麗啦。另外咧佢可以改變我哋菌蟲細菌嘅蟲生態啦。咁好多人咧都會成日都會有啲即係粒粒啊，無名腫毒嘅粒粒啊，咁就係你身體裏邊嘅菌嘅生態唔好。咁好多時我都會鼓勵佢哋食靚啲嘅益生菌。我講嘅靚啲係菌株要多啲嘅，個量要高啲嘅，我唔要啲低量嘅益生菌。即係有啲人話我有食同靚嘅嘢係兩回事嚟㗎，即係 N&M 有好多客都話我聽我有食啊，不過嗰啲係我話你食嗰啲美國買自己嘅網頂佢可以啊，得唔得？唔得啊，咁就因為你食緊嘅嘢唔係一個真真正正即係 high quality 嘅嘢咯，係咯咁樣啦。咁係調節生理機能嘅可以調節我哋生理機能啦。咁另外咧就可以幫助我哋維持我哋身體健康啦。咁呢個裏邊有原花青素同埋多酚都可以令到我哋身體裏邊比較健康嘅。好啦，另外啦。我哋有 Pine 咧就係一隻呢個松樹皮，咁就對胰島素嘅敏感啦。跟住咧就係線粒體啦嘅障礙啦，跟住就係大腦嘅神經啦。另外咧年齡引起嘅脂肪組織炎啦，新陳代謝率嘅改善啦，減輕體重啦，皮膚嘅膠原蛋白啦。嗱，原來咧 Pine 係有皮膚嘅膠原蛋白可以嘅，微循環啦，血管嘅老化啦，血糖穩定啦，同埋降低色素，所以咧有啲人咧斑咧係可以好嘅。好啦，第三樣嘢啦，我哋有白藜蘆醇，咁佢講咧佢可以緩解我哋嘅焦慮啦、抑鬱啦，咁對我哋嘅皮質醇係非常之好㗎嚇，即係可以令到我哋平衡嘅。咁另外咧佢可以養顏美容啦、抗老化啦、新陳代謝啦、肥胖同糖尿病佢都可以幫助到嘅。另外預防酒精性嘅脂肪肝啦、調節血管擴張啦、心臟血管啦、抗氧化啦、抗發炎啦、抑鬱、腫瘤、抗病毒、調節免疫嘅調節，佢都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咧，如果你食我哋嘅 N&M 咧，你就可以得到咧全部呢啲嘅好處啦。咁呢個咧一個月有一個月30日，佢呢樽咧有60粒，所以咧你咧差唔多咧係可以我哋嘅 N&M 咧，你係可以食足呢個2個月嘅。咁如果你問我嗱，如果你買3支，佢係2988嘅話咧，其實佢係500蚊個月。咁我覺得咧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抵食嘅 supplement 嚟嘅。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嘅 N&M 咧去到呢度為止啦。咁如果你哋有問題咧，可以隨時 PM 我。咁其實咧我喺呢度咧，我係想記錄翻條片咧，就係每一次有朋友想我介紹嘅時候咧，我都會俾呢條片去睇嘅。好啦，拜拜。